好，大家好。好啦，呢一個視頻呢，我會同大家研究下毛主席嘅八字嘅。咁我就會採用立音六命生呢個系統嚟評毛主席嘅八字嘅。咁佢就一出生於1893年蛇年12月26日，博聖地啊。咁時辰嚟講呢，我見上網啊，我望到睇到好多唔同嘅師傅啊、老師啊，都會採用甲辰時嘅。咁我自己推斷過，如果用立音呢個系統嚟評去套命啊，俗語講套命，都係適合用甲辰時嘅辰時。OK。咁點解呢？我首先想介紹一本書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呢本書就叫做《蘭台妙選》，古籍呢就叫《蘭台妙選》。咁評注呢，呢本書嘅評注呢係明朝一位大官嚟嘅，叫萬玉吾呢去評注嘅。咁入邊呢有個格局，《蘭台妙選》有個格局啊，就係叫做馬化龍區、賓逢缺、氣業、真榮。咁點樣咩叫馬化龍區啊？咁啊馬咧就係屬馬咧，就5年出世先可以屬馬嘅。龍咧，佢呢個格局時辰一定要屬龍，咁所以要辰時先可以叫做馬化龍區。逢缺個象啊係叫逢缺，咁有地支有酉咧就可以為逢啦。所以咧，譬如嚟講舉例啦，丙午年壬辰時或者月支日支有呢個地支咧，就可以成家啦。佢嘅人生咧就真係氣業真榮，好高嘅呢個格局。咁另外咧，又叫蛇化青龍入天池，功名克業。咁一定係要喺蛇年出世，時辰呢係要辰時先會合格，叫蛇化青龍家。咁再有入天池嘅話呢，哇，就叫功名克業啦。咁丙午丁未呢，就個象呢就叫天池，咁立音呢係天河水。咁所以佢如果有呢個天池咧，就叫蛇化青龍入天池，功名克業。咁喺萬玉吾嘅評注入邊啊，佢咧就咁寫嘅：子午生人得辰時，合此二格。呢個頭先我解釋咗啦。更得己酉丁酉丙午丁未，則騰達飛躍也。即係話咧，其中有丁酉啊、丙午丁未喺四柱八字入邊咧，呢個格局咧就真係飛躍啦，係大格嚟嘅。咁其實佢都有解釋，後邊有好多唔同嘅時辰啊、年柱啊，又有舉例嘅呢個評注，大家可以去上網買翻本書嚟睇下。好啦，咁睇翻毛主席嘅八字啊，頭先講完嘅格局啦，佢係蛇化青龍家啦，咁屬於逢缺啦。咁應該都唔係功名克業，就一定氣業爭榮㗎啦。呢個格局，呢個格局真係高。好啦，咁癸水年干。咁首先我睇下有冇祿啦。我哋要睇六命生嘅。喺古時啊，或者古人評一個八字嘅時候咧，佢會用呢個六命生呢個手法去睇個八字嘅。咩叫祿咧？就十干祿。
用年干嚟睇嘅。咁毛主席嘅八字入邊咧，癸水年干見到子水就為祿，所以咧佢已經有咗第一大條件咧，係有唔錯嘅命運嘅。身強啊，我哋叫做身非常之強啊。如果月令嘅子水嘅身非常強嘅。如果喺其他地支嚟講咧，都唔錯嘅。有時會失時啊，但係失時嘅意思即係話佢癸水生喺夏天啊，咪失時咯。咁如果其他地方有見祿嘅，個身都強嘅，即係反強啊，我哋叫做反身。好啦，咁另外命啦，命咧其實睇個八字嘅地支嘅，全部睇天干咧都會睇埋嘅。咁啊叫做六命生入邊嘅命啦。咁你睇佢啦，呢個地支係咪有財官印啊？有火有金有土，真係財官印啦，唔使講啦。咁你天干咧有個財星透出，你睇下有冇根啊？有啊，有強根啊，真係好旺啊財。另外甲木係癸水嘅傷官，又可以講係食神啦，係用乙木就食神啦，甲木就傷官啦。咁你甲木透出喎，咁有兩個啦，咁所以佢呢個傷官咧都表現到出嚟嘅。你睇翻佢自己，你睇翻佢嘅啲生平啊，其實佢傷官係好強嘅性格，即係都好大膽下做嘢。好啦，官嚟講咧，真係比較弱，佢冇透土啊。佢所以一生追求官嘅時候咧，係比較困難啲嘅。咁大運嚟講咧，你都會睇到啊，個神土啊，係比較弱啲嘅。但係有財星，如果有財星咧，可以幫一手啦。但係以官星呢個弱啲咯，睇落去。好啦，我哋睇翻佢嘅八字入邊咧，仲有個新嘅，我叫做納音。咁咧納音嚟講咧，係屬於後天嘅，或者佢嘅特性嘅八字嘅特性啊，嗰啲健康啊，都會可以攞嚟睇嘅。咁佢咧八字納音係水啦，年柱、月柱係金喎。咁金生水嚟講咧，我哋都睇落去咧係唔錯喎。起碼個水唔可以泄啦，唔可以見鬼啦。咁而家嚟講咧，仲有我哋要知道啊，古時嘅人評一個八字咧，佢哋都會用年柱作為本嘅，日柱為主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都會睇年柱同埋日柱為重嘅，為重點啊。再睇翻月令嘅，咁而家水咧喺即係呢個長流水喺子月，咁啊真係強啦，仲有金去生佢咯，所以咧佢真係呢個年柱非常之強嘅。冇咁火咧係個財喎，係咪兩個火喎？咁日柱為火，時柱又係火，咁所以咧佢個財咧又係特別旺啊！以水嚟講啊，所以佢一生之中得財啦，老婆你都知佢有幾個啦，唔使講啦，係咪？所以嚟講，你有呢啲咁嘅格局啊，即係有啲咁嘅納音咧，都可以自己睇一睇嘅。OK，好啦，加上神煞都要睇埋嘅，神煞喺地支嗰度睇都要睇一睇嘅。最簡單啦，天月貴人啦，你哋大家要睇㗎啦，係咪？天月貴人貴水喎，要用年干嚟睇喎。貴水咧就係壬癸都兔蛇藏，咁哇有個蛇啦，
係咪？已經有貴人啦，連署有一連署個地支啊，已經有一個貴人嚟嘅，出世嘅即係家底雄厚，其實佢家底唔錯，有貴人嘅。咁佢個又係屬於財喎，貴人帶財喎，正啊，係嘛？咁子月咧睇月得天得嘅，最主要。咁子月嘅天德在巳，你話啦，佢呢個巳火蛇係咪好重要啊？真係犀利啊！再睇埋一個神煞，就係叫做正印庫啊！你哋得閒上去再自己去揣摩下咩叫印庫啊！好啦，我唔講咁多喺度，因為時間太長啊。咁睇大運咧，其實你由睇翻佢生平啊，由8歲到38歲咧，都係艱苦經營嘅。佢唔係一路都順風嘅。講真，又有病啊，跟住又個職位又冇咗啊，又要自己退職啊、辭職嘅，好多唔同事發生嘅，唔係一路咁順利嘅。因為又做地方嘅諸侯啊，又跟住入咗讀書，又讀下斷咗一半，自己唔讀啊。好多事發生嘅，其實係年青嘅時候，到佢38歲之前都係好差嘅。到38歲左右開始咧，都有少少成就啊。因為嗰陣時咧已經開始入到去中央入邊做啲小領導啊、地方領導㗎啦。38歲至48歲呢個時候，但係其實喺1940年開始個大運咧，開始啊，已經係中央領導層嚟㗎啦。佢一路都帶住兵去打仗嘅，佢仲同國民黨嘅老細蔣介石一齊合作啦，就去同日本攻打啦，即係同日本去鬥啦。去到1945年又贏咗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度我再唔解釋咁多啦。咁去到46、47咧，佢就又同國民黨開戰啦。咁啊真真正正嘅內戰，打咗3、4年㗎啦。咁其實咧，去到1948年已經差唔多都贏緊咁滯㗎啦。到1949年咧年初，其實係1月份啊，佢已經開始開咗個大會，就成立咗中華人民共和國㗎啦。咁所以呢個1948年咧已經得到最高權力㗎啦。咁點解釋咧？其實喺紀尾呢個大運咧，你睇翻佢對於癸水嚟講係一個七殺喎，七殺攻身喎。咁你睇翻七殺攻身係咪真係愛成日都要打仗啊？自己有生命危險啊，佢都唔怕。點解啊？因為有雙官救啊嘛，愛嚟用啊嘛，佢自己有2個雙官合殺得為所用啊，所以佢都唔怕。咁未土咧其實係木庫嚟嘅，我哋講緊辰戌丑未都係庫嚟嘅，叫無庫，係咪？咁呢個木庫甲木見木庫，哇！源源不絕提供一個木嘅氣俾甲木，仲要合殺。咁你覺得？咁你睇到佢呢個大運係咪真係越嚟越好啊？係咪？最高峰嘅時候其實已經係戊子已經贏咗嗰場內戰嘅，跟住49年繼續打，因為再見有七殺啊嘛，佢繼續再同
再同國民黨繼續打落去。仲有喎，其中有一年，我唔記得邊一年啦，你睇睇翻啦。國民黨係想去暗殺佢嘅，用飛機放炸彈去炸死佢嘅諗住，但係佢唔喺度喎，佢可以冇事喎。你話係咪福大命大啊？點解呢？就係天德，逢凶化吉，又有貴人，呢個子水啊，真係福大命大啊！好啦，咁講住咁多先，因為都用咗唔少時間啦，下次再傾啊，拜拜。